Hello， 大家好，我叫 Damian， 唔係，我叫 Jeremy， 喺樓下來的人 Stacy 入邊咧扮演 Damian 角色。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Luke， 咁我喺樓下來的人咧扮演希騰呢個角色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Bosco， 咁喺樓下來的人我就係 Archie 啦，同埋我都係其中一個製作人。好，大家好，我叫阿圖啦，咁我喺樓下來的人係飾演 Kelvin 呢個角色嘅。好，大家好，我係 Jimmy 啦，咁我係樓下來的人呢套劇集嘅其中一個製作人。好，咁其實啦喺製作呢個劇集方面咧，咁其實都面對好多唔同嘅難關嘅，因為我同 Bosco 啦兩個本身冇拍攝同埋製作劇集呢啲嘅方面嘅經驗啊，咁對我哋嚟講其實係一個越級嘅挑戰嚟嘅。咁另外就係因為BL 嘅文化喺香港其實都未係一個普及同埋叫做都可能叫做啱啱起步啦嘅階段啦。咁所以其實喺資金方面，我哋去揾唔同嘅資助 sponsor 嘅時候咧，都非常之有難度嘅。咁其實呢個劇集都係我哋自己自資去拍攝出嚟嘅。咁而另外一方面就係拍攝嘅一個創作團隊啦。咁其實我哋都有同唔同嘅團隊去傾過嘅，係啦。咁最後先同依家呢個班底去合作咯。其實好似 Jimmy 所講啦，其實我同 Jimmy 同埋 Bosco 所面臨嗰個挑戰咧，其實都差唔多嘅。因為其實我係喺2年半前就同佢哋一齊合作啦，去到而家。咁中間個阻滯咧，最大嘅可能對我嚟講係揾演員嗰個阻滯咯。咁去到最尾而家啦，就 firm 咗，其實呢套劇係真係要決定咁樣去拍啦，所以到最後嘅話，我都有負責幫手去揾啲演員翻嚟演啊咁樣。咁喺其中咧，我就喺 IG 度揾到一個 IG account 咧。咁嗰個 account 咧就係叫Louis 嘅，即係希頓嗰個 IG 啦。咁我見到佢有啲相係幾可愛嘅。咁咧佢都有拍一啲 video 或者喺 YouTube channel 上面有啲嘢啦。咁我覺得佢個行為舉止都係覺得幾可愛嘅。咁所以我就鼓起最勇氣去 DM 佢啦。之後我就等咗成晚啦。咁第二朝佢覆我嗰陣咧，佢話都有興趣參與呢個 project 嘅，咁我都覺得開心嘅。好，咁阿 Damian 揾我嘅時候咧，咁我嗰陣咧都有特登撳落佢 profile 嗰度睇嘅，跟住就會睇佢平時做啲咩啊咁樣啦，跟住都見佢有從事一啲 model 嘅工作啦，跟住就諗緊一個咁靚仔嘅人，無端端 DM 我嘅詐騙咁樣，跟住後尾就膽粗粗咁樣話，佢話約出嚟見面再傾咁樣，咪我嗰陣都驚驚地，咁約出嚟傾咧就發覺佢哋真係有個 project 喺度策劃緊嘅。咁我覺得其實成件事對我最大挑戰，因為啱啱都聽講就係話我呢個角色係比較後期，即係揾我嚟 cast 呢個角色係比較後期嘅事啦。咁所以佢哋面臨嘅挑戰性咧就佢哋都講咗啦。咁我最大嘅挑戰性咧就係當我由收到份劇本，跟住去到飾演呢個角色嘅時間咧，可能就相對地冇咁多時間俾我準備，因為佢哋有一定嘅預期需要拍攝呢個劇集啦。咁所以我就第一次要喺一個特定嘅時間內，盡快去摸熟呢個角色，所以就覺得都對我嚟講幾具挑戰性，係摸熟呢個角色。OK，咁我同Louis 一樣啦，咁我都係最尾嘅嗰個階段先入嚟呢個劇組啦。咁我都知道佢哋喺casting 嘅時候都 casting 過唔少嘅演員嘅。咁係啦，都多謝佢哋揀咗我嘅，因為我都知道有啲演員即係個外貌都比我出眾少少啦，係啦。OK， 好，多謝。咁然之後咧，咁 confirm 同埋去到拍攝嘅中間嘅過程時間其實都唔長嘅。咁所以我都知道。即係嗰個準備時間唔多啦，咁最大嘅難處就係真係因為 Kelvin 呢個角色同埋我本人其實都幾大分別下嘅，所以我需要喺一個好短嘅時間入面去完成，即係去幫 Kelvin 去完成一個角色人物嘅構造啊，同埋去了解佢個劇本嘅內容咁樣，呢個就係我最大嘅難處啦。因為如果作為於我的話，我除咗我自己係一個演員嘅身份，因為其實演員身份本身都唔係我話由一開始就準備嘅，因為 Archie 呢個角色本身我哋係有另外一個人選啦，但係遲遲未有一個演員去
去出現到，咁變成就由我喺幕後替補上嚟去做呢一個角色，係啦。咁呢個對於我嚟講係一個最大嘅難處咯。第二個難處就係我覺得阿圖係一個好好嘅演員啦，同埋另外兩位好好嘅演員，我自己如果我嘅演技未夠充分嘅話，我會拖累咗整個幕前上面嘅方向咯，係啦，呢個就係我自己覺得最大挑戰性嘅地方，所以亦都好多謝佢哋幾位嘅好好嘅演技，而令到我自己一個提升。OK。咁其實咧喺現場上邊咧，咁好多時都見到阿 Jeremy 同埋阿 Louis 咧，佢係好多好親密嗰啲動作。我哋成日咧都會喺嗰個拍攝現場咧，成日都揾手機偷偷地影嘅。係，不過暫時我哋就冇俾觀眾睇到。係。咁另外啦，就阿圖同埋阿 Bosco 咧，佢哋就反而似啲老夫老妻啲嗰啲 feel。佢哋咧就係比較有默契啲，跟住然之後咧啲喜好又好似。咁對於我嚟講咧，其實我覺得演員之間咧係會一定要有呢個 chemistry 喺度。咁我啱啱識阿 Lu 嗰陣咧，就發現佢個年齡咧其實係細我少少嘅。咁佢係00後啦。咁同我個年齡咧係有一段距離仔嘅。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事嚟嘅。咁我可以有一個哥哥嘅角色啦，去照顧佢啦。咁因為佢都份人喺鏡頭之外嘅表現咧都比較即係唔係外係嗰個咩啊？慢熱嘅。咁我都需要一啲時候去同佢講多啲嘢啊，或者係開導佢啊之類。咁都發現佢其實同我個 generation gap 咧係唔細，唔大嘅，因為佢其實都有了解到，即係我個年代中意啲咩啊，即係譬如話我係比較中意 K-pop 嗰邊嘅明星嘅，咁我嗰陣就嗰個年代就係少女時代啊，同埋 BigBang 啊嗰啲，咁我都冇諗到佢00後會知道呢啲團體咯，因為我問親嗰啲00後嘅 friend 咧，其實佢哋都唔會知呢樣嘢。咁呢個係一個好 common 嘅興趣，咁係咯，咁啊，因為其實我喺成個團隊入邊嘅年紀咁，好似我所講啦，係偏向話細個少少嘅，咁咧，咁啊，所以咧，其實一開始我都有啱啱上一條問題都有講到啦，就係話我比較後期加入呢個團隊啦，所以就同大家嘅相處可能一開始都係比較好陌生啊，所以咧。喺一個新環境之下，我又比較慢熱嘅人啦，咁就會唔係好識得點樣去同大家共處咁樣啦，咁就所以一開始係比較靜嘅，咁靜嘅時候咁就可能會令到成個團隊拍攝上面可能會冇咁好啦，咁都可以見到阿 J 就成日都好細心咁樣過嚟會照顧我啊，跟住會想嘗試問我好多嘅嘢，了解我多啲，跟住令到我可以融入多啲呢個大家庭，咁所以想藉呢個機會咧，好多謝阿 Jeremy 係啦，咁樣嘅係啦，係啊，跟住到我啦，係啊，咁我同 Bosco 嗰個年齡都有少少嘅，而家你要講年齡唔係，即係都係咁講啫，都係有少少嘅差距嘅，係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兩個都係即係中意狗比較多啲啦，因為我哋兩個屋企都有養寵物啦，咁都係養狗咁樣嘅。咁同埋咧，我哋即係佢哋中意 K-pop 啦，咁我哋就中意動漫多啲嘅。咁我哋就比較冷門嘅時候，我哋中意數碼暴龍。係啦，我哋中意數碼暴龍唔冷門㗎。而家呢個年代比較冷門少少，係啦，我哋都中意數碼暴龍多啲嘅。咁即係我哋即係我哋啱啱識嘅時候都話，你中意數碼暴龍啊？點解我屋企有呢啲？即係我屋企有收咗好多數碼暴龍嘅 figure 咁啊！佢都有呢隻，我都有呢隻咁，我哋就即係喺嗰陣時，即係慢慢咁開始熟絡。咁老夫老妻就係交翻俾你，係咯。咁啊，好似其他幾位演員咁講，因為我喺演員中間，我年齡係最大嘅，係啦。哦。咁啊，所以同埋特別，我覺得喺同阿圖嘅相處中間，我仲加咗一個製作人嘅身份喺度啦。咁變成我唔會可以好多時
直接地同阿陶地去相處，因為喺拍攝嘅過程中間，我除咗要做演員，我仲要係顧埋當時拍攝嘅狀況啊，咁變成冇得好似阿 Jer 同阿 Lu 咁樣喺個拍攝過程中間不斷咁有交流啊相處，咁變成阿陶只可以喺一啲拍攝之外嘅時間去同我去相處，咁變成就我哋喺日常生活中間咧就會多咗好多話題，同埋會多咗好多可能喺拍攝之外嘅時間，我哋約出去食飯去傾啊，或者係大家去傾電話，同埋去陪我飲酒，因為阿陶唔飲酒，但係我好中意飲酒，咁變成就好多呢啲時間出現。淨係食飯飲酒咋？係啊，唔係咁傾電話多啲嘅，因為其實佢又忙，我又忙。你平時都平時去做咩㗎？咁對於我嚟講咧，其實呢一套劇咧係我第一次做男主角嘅。咁之前咧，我係作為個 model 啦，就有呢個演廣告啊，同埋硬照或者 fashion show 嘅經驗咯。咁咧我就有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啦，咁就同朋友一齊開嘅，咁就會負責拍一啲綜藝啊、日常生活類少少嘅影片啊。咁如果你話拍做主角同埋拍 BL 種類嘅，咁我都係第一次嘅。咁我啦，咁我就喺台灣讀戲劇嗰邊翻嚟嘅，咁所以我之前接觸嘅都係舞台，即係舞台劇比較多啦。咁然之後喺台灣翻咗嚟香港之後，咁我就反而接觸係電視劇啊同埋電影會比較多少少嘅。咁然之後，咁呢一次係我第一次去接觸 BL 劇啦，咁我都係咯，咁我都覺得幾新穎幾有趣嘅。對於我嚟講，嗰個就係由幕後跳咗上嚟幕前，咁所以如果係幕後，我個經驗係幾豐富嘅，但係如果要話喺幕前的話，我就真係第一次。我對於我自己嚟講嘅話，其實我會好希望可以幫 LGBTQ+ 呢個團體去發聲啦，因為喺我自己讀書嘅時候，我已經係幫一個 LGBT+ 嘅電台去做一個 DJ， 然後去做咗好多廣播劇嘅編劇啦。我都有聽㗎，你聽咗？係啦，咁因為當時其實好多嘅網絡平台啊、social media 其實都唔係好發達嘅。咁喺當時如果做到一啲幫助嘅話，其實對我嚟講，我覺得嗰個意義係非常之大啦。咁所以令到依家一直嚟講嘅話，我都好想繼續喺呢個方向上面繼續去發展。咁直到去話去做 Stay Still 呢個計劃啦。我自己從來其實都冇諗過要做一個幕前嘅演員㗎，但係真係好似啱啱佢講到，因為演員上面冇一個好大嘅火花，或者係仍然係一個候補嘅位置，然後先令到我由一個幕後跳咗上去做一個幕前。咁劇入邊嘅 Damian 咧，其實同我係90%係相似嘅。咁佢喺劇入邊咧係一個紋身師嚟㗎啦。咁我現實中都係一個紋身師。之後佢由細到大都係同婆婆一齊住啦。因為婆婆嘅關係，所以佢會變得好孝順啦，好正能量啊，好 take care 人嘅一個角色啦。但係去到後期嘅話，即係等佢大個咗之後咧，佢就覺得因為想照顧婆婆，但係又好似放棄咗自己嘅夢想啊，或者係trap 咗喺呢個堂屋入邊嘅感覺會比較多啲。但係呢個 point 就會比較對於我嚟講就唔同咯，因為我喺現實生活中咧，爸爸媽媽都係比較支持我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咯。咁希特呢個角色咧，我覺得同我嘅相似同唔相似嘅地方都各有，大約各50咁樣咯。咁我覺得相似嘅地方係我同佢即係同希特都係比較怕生嘅，即係見到啲係啊，對於陌生人咧，我會覺得唔係
係好知應該點樣同佢去傾偈啊。唔係喎，但係你對我婆婆好熱情喎，你幫佢捽油喎。唔係因為我熱心助人嗱，呢樣嘢都好似啊，呢樣嘢要講翻先啊。希頓同我好似，我就熱心助人，係啊，好緊要，係啊。但係你喺樓梯見到我嘅時候，你嗨晒佢喎。嗨咯，冇㗎啦，緊張啦，跟住就唔知要講咩啦。有個咁靚仔嘅人係咪咯？如果咁靚仔同我 say hi 咁嗨啊先㗎啦，係咪先？係啦，咁呢個就係我覺得相似嘅地方啦。咁唔相似嘅地方就係因為希頓喺劇入邊啦，都有因為感情嘅問題，所以就會令到個人會好失落啊，會諗好多負面嘅嘢。咁呢個就同我個人咧就唔係好同，係啊，呢個後期嘅事啊，呢個已經係啦。咁就係之後就係咯，咁就係咩係咯？就係佢諗嘅嘢比較負面咯，跟住我個正人。即本人正能量，本人就諗乜嘢比較正能量，俾你搞到唔知自己講啲咩。好啦，咁我喺劇入面係 Kelvin 啦，係啦，咁我喺即係個角色咧，佢個職業就係酒吧老闆嚟嘅。咁啱啱我都講過啦，我唔飲酒咯，所以我同個角色咧，即係喺無論係性格上啦，甚至係佢嘅即係佢本人身上嘅其他即係命途啊，都唔係好相似，因為佢。除咗係一個酒吧老闆之外啦，其實我同佢年齡相差有啲大，即係我真實嘅年齡同佢相差有啲大。咁因為冇事，因為咧 Kelvin 咧其實喺劇入面係已經係結咗婚啊，同埋甚至係有小朋友咁樣噶嘛，所以佢喺即係喺個角色入面，佢嘅負擔嘅嘢係好重好多。咁而係我本人咧，其實我仲未婚嘅。係啦，所以咧我都仲未體會到呢種嘅辛苦啦。但係有一點就係即係 Kelvin 喺劇入面啦，即係對住 Archie 係一個好長情嘅人啦。咁其實我本人都係一個十分之長情嘅人嚟嘅。係啦，即係冇翻住版先係啦，唔好有咩問題啫，私底下再講。係啦，即係我本人都係一個十分之長情嘅人嚟嘅。係啦，即係中意一樣嘢都會中意好耐咁樣嘅。係啦，就係咁。咁如果話我對於 Archie 嚟講嘅話，最相似嘅地方，我諗係 Archie 成熟咗之後啦，即係佢喺外國讀完書翻嚟香港之後，嗰個感情觀係最一致嘅，最相似就係大家好敢於去爭取咯。但係如果你話唔相似嘅地方嘅話，就應該係 Archie 佢喺中學嘅階段，佢就好容易俾人蝦，好內向。但係呢個喺我中學嘅時候，我就係唔係一個咁嘅人咯。係啦，即係所以呢個就係話翻俾大家知，就係你俾人蝦千祈唔好驚，你要 fight back。fight back。OK。Good speech。咁其實啦，我覺得BL 文化同埋呢個LGBT+ 嘅呢個影視文化喺全球其實依家係好盛行嘅。但係喺香港呢個曾經嗰個影視業咁發達嘅地方嘅時候，竟然咁遲都未起步嘅時候，我覺得呢個係大家都需要重視嘅一樣嘢嚟嘅。咁另外啦，我哋都意識到其實BL 嘅作品咧係有好大嘅影響力，亦都可以灌輸到好多正面嘅信息。咁所以我哋就想利用呢一套嘅作品啦。咁除咗可以推廣好更加多嘅 LGBT+ 嘅相關嘅信息同議題之外，亦都係想透過呢個作品，咁可以話到俾其他世界國家嘅人知道，我哋香港嘅一啲獨有嘅文化同埋一啲獨有嘅特色，去俾世界各地嘅朋友知道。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好啦。首先就係因為我哋其實本身係一個製作人嘅身份，我哋拍攝一樣嘢係會想俾所有人都見到，唔係淨係局限某一個身份嘅群眾去睇我哋嘅作品咯。咁所以如果我哋拍攝 BL 或者係 LGBTQ+ 嘅題材，如果越嚟越多人見到，對於我哋嚟講絕對係一個好好嘅優勢。其實我都覺得係，因為點講好咧？而家其實普遍即係有啲父母都未係好接受到BL 呢樣嘢噶嘛。咁即係好可能有啲家庭都比較文質少少啦。咁但係保守少少，係啦保守。咁所以咧但係而家
多咗途徑去接觸咗 BL 呢樣嘢嘅時候，咁可能有啲父母啊，咁佢哋就會開始即係比較開明少少啊，即係會即係可能啲子女啊都會同父母一齊睇嘅時候，我覺得即係呢樣嘢係可以令到更加多比較保守嘅家庭啦，可以變得更加開明嘅。咁我都覺得呢個現象咧，其實即係證明係 BL 嘅劇集越嚟越普及化啦。即係其實呢件事都要歸功於越嚟越多嘅國家同埋地區啦，都開始會進行一啲呢一類型嘅拍攝，即係 BL 啊、LGBTQ+ 啊咁呢類型啊，咁就會令到其實唔單止對於LGBT+ 社群啦，同埋其實拍攝嘅種類嚟講都係非常之好大幫助嘅。其實 LGBT+ 呢個題材咧喺香港都係比較少啲嘅，咁但係大家利用呢個social media 嘅關係啦，所以大家接觸嗰個呢一範圍嘅題材嘅作品會多咗嘅。咁好似我啲 friend 啊或者我哥哥啊都會開始慢慢接觸，咁佢哋本身對於呢一範疇係冇太大興趣嘅，但係自從睇咗可能一小片段啊，就會覺得其實唔係佢哋想像中咁樣嘅，就會覺得都幾甜啊，都幾好睇咁樣，就拋棄咗佢哋原本嘅 stereotype 咯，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開心嘅。同埋最特別就係你喺劇入面燒同阿張唔係燒嗰一張相，就係你同你哥哥自己本身嘅一張合照，係啊。Sorry bro。咁其實我呢幾年咧都接觸得比較多關於 BL 嘅題材嘅作品嘅。咁我一直都好中意一個作品咧，係叫《上人》啦，《Overdose from China》。咁呢一套劇咧，其實佢係好短嘅啫，但係佢入邊所表達嘅嘢好青春，但係係好激烈嘅碰撞，係兩個男人之間嘅一種磨合。激烈嘅碰撞，一定係激烈嘅碰撞，係磨合嘅，因為佢哋所演戲個呈現嗰個演技咧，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其實係唔算好曖昧嘅，但係佢哋做嘅每一個行為咧，都會令到你遐想另外一啲嘢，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成功嘅一個 BL 劇，去令到我去即係中意咗呢個範疇。咁我個人咧就其實平時就比較少睇劇啊或者電影咁樣，因為平時都係主要都係做嘢為主咁樣啦。即係工作為主，即係我明白嘅，即係我哋唔做嘢，唔係即係我比較平時嘅興趣都係少睇劇啊咁樣嘅，係啦。咁但係咧我都有關注一啲，即係都有睇一啲 LGBTQ+ 同埋 BL 嘅一啲題材嘅電影嘅，都有睇過嘅。咁我印象最深刻嗰套係呢個 Moonlight Chicken。你連個名都讀錯。Moonlight Chicken 嘛，唔啱咩？係咯，Moonlight Chicken 係啦。咁咧我印象最深刻咧就係佢入邊有一個成熟嘅大叔啦，同埋一個比較後生嘅後生仔啦。咁咧望住我睇先，唔係你左右望都唔得㗎。咁佢兩個咧其實性格上又係好唔同啦，跟住同埋佢哋年紀上都有一定嘅差距啦。咁但係佢哋兩個咧又不斷會逾越一啲唔同嘅困難啦，跟住直至到最終去表達到雙方想講嘅嘢，跟住最終又大家接受大家咁嘅關係，我覺得成件事係好有火花。咁我自己就比較少接觸BL 同埋 LGBT 啦，但係其他電影都中意睇嘅。咁我印象最深刻嘅咧就係《霸王別姬》，因為嗰陣時細個嘅，因為呢套戲已經係好耐之前嘅啦嘛，你唔好咁話，唔係即係喺我細個嘅時候，我會睇到嘅，你唔好意思。咁我嗰陣時，因為我細個其實都幾中意張國榮哥哥呢個演員嘅，咁嗰陣時見到呢套戲係哥哥做嘅喎，咁我就走去睇啦。咁即係嗰陣時細個都仲未有對於 BL 或者係 LGBTQ 呢個概念嘅諗法啦。咁但係嗰陣時我會俾佢俾佢嘅故事啊，同埋俾佢創新性所震撼、所吸引，所以《霸王別姬》呢套戲就係我印象中最深刻嘅 BL 劇。對於我嚟講最深刻嘅就係 I Told Sunset About You，因為我覺得呢
呢套戲佢喺 BL 入面嚟講，喺我心目中啦，佢係一個好高嘅位置，亦都係因為呢一套劇令到我哋喺拍攝 Stay Still 入面嘅時候，點解我會想將佢做一個咁高質素？佢入面嘅鏡頭呈現啦、故事劇情啦，哪怕係角色嘅演技啦，全部都係非常之好。咁所以我覺得，如果我哋要去做嘅時候，我都會好想用呢一套劇嘅嘢係啦嘅感覺去做一個我哋嘅標準，係啦，去一個衡量。依家我覺得我哋係一個合格嘅指數，我哋好希望嚟緊嘅製作係可以係啦，同佢哋差唔多咁樣係啦嘅製作咯。係。其實呢套都係我好中意嘅一套劇集嚟嘅一個作品，因為喺近幾年啦，咁之前嘅一啲泰國嘅 BL 作品裏邊，好多時都係發生喺曼谷，咁同埋咧就係一啲學生啊、大學生、中學生，咁但係呢套作品咧係好難得係發生喺一個設定喺布吉島嗰度嘅，係一個舊城區，充滿一啲中國嘅特色嘅一個舊城區裏邊發生啦。咁同埋當中佢講到兩個主角啦，廖堅同埋阿 PP 佢哋由呢個敵人啦，去到變成一個情人當中嘅關係嘅轉變咧，我覺得描述得係非常之去好，啲細節好勁啊！咁同埋嗰個電影嘅質感好重啊，即係好難估到，原來 BL 都可以拍到咁高質嘅喎，咁天花板嘅喎。咁其實點解會選擇呢種電影咁嘅風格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本身想做到一套好有香港味道嘅一個 BL 嘅作品出嚟嘅。咁因為咧，本人咧咁其實就一直睇好多90年代啊一啲舊式嘅港產片長大嘅。咁而港產片當中佢嗰種濃厚嘅寫實感啊，同埋貼地嘅感覺咧，就係一個港產片獨有嘅呢一個嘅元素嚟嘅。所以就想將呢一種貼地嘅感覺同埋濃厚呢個舊式港產片嘅嗰個風格元素，就融入我哋呢個作品裏邊，俾人哋睇到我哋呢個香港嘅作品，咁嗰個香港嘅特色喺邊一度？咁同埋啦，咁亦都好多謝咁多位演員啦。咁我相信大家觀眾可能希望 BL 係呈現得好唯美、好漫畫 feel 嘅嗰種感覺嘅。咁但係因為我哋為求追求呢個寫實感嘅時候，咁我哋就改變咗個策略，咁就去加速好多電影感、寫實感嘅呢個元素落入去嗰個燈光啊，同埋嗰個化妝啊、鏡頭方面咯。咁其實唐樓咧喺香港嚟講係一個好 signature 嘅嘢啦。咁係由以前開始啦，由英國殖民之後咧，咁會出現咗呢樣嘢啦。咁變咗係一個嗰陣時係好 common 嘅一樣嘢啦。咁大家都住喺唐樓入邊就同而家嗰啲洋樓係唔同嘅。咁因為佢個計算方法咧係有特色啲咯，即係同而家洋樓明唐樓高一層咁咯，係多一層。咁之後咧，我哋喺劇集入邊咧，咁希頓就因為樓層嘅關係計錯咗啦，跟住就遇到婆婆啦，之後就遇到我啦，之後先延續到之後嘅故事啦。冇錯，而且因為我哋嘅拍攝團隊全部都係香港人嚟嘅，咁就我哋都想拍攝香港嘅作品啦，亦都想獲得更加多香港人嘅同意嘅。咁而好多香港人都知道啦，其實唐樓咧其實係越嚟越罕有同埋越少見㗎啦。咁如果我哋喺拍攝嘅時候運用咗唐樓呢個元素嘅話咧，反而會勾起更加多香港人嘅回憶啦，令到更加香港人覺得話哇正啊，係香港嘅文化咁樣。要共鳴啊！係啊，佢哋有共鳴感啊！其實我自己期望就係，因為喺而家呢個社會上啦，其實都好多人對LGBT 係有一個未知嘅恐懼嘅，因為其實佢哋都唔係好清楚，即係啲人嘅諗法啦。咁我覺得我哋呢個 BL 嘅熱潮咧，就可以令到佢哋對 LGBT 嘅恐懼就係冇咁多啊，甚至係比較容易慢慢咁去接受到咯，係啦。
喺我個角度嚟講的話，就係我希望唔好再因為唔同嘅取向或者係唔同個人嘅因素而令到大家喺校園嘅生活中間受到欺凌啦。因為就好似阿 Archie 佢自己本身嘅角色入面，喺校園入面俾人哋去欺凌咁樣係咯。咁我都希望 BL 嘅熱潮可以為 LGBTQ+ 嘅群組帶嚟更加多嘅關注啦。咁而我最想做到嘅效果咧，就係希望大家都可以對於 LGBT+ 群組咧，都有一定嘅尊重啊。因為我覺得唔應該因為呢啲性別取向嘅問題而戴有色眼鏡咁樣去對待。我覺得 LGBTQ+ 嗰個熱潮咧，雖然話而家係已經都算係盛行啦，但我覺得仲係未夠嘅。即係可能有好多國家都已經拍緊類似嘅嘢，但係都仲有好多國家都係好封閉嘅。咁我覺得可以帶俾全世界多一啲熱潮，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咁之後我個 expectation 咧就係覺得大家可以之後個世界可以多啲愛少啲恨。咁大家都有權利去追求自己想做嘅嘢，同埋都有自己嗰個自由度去中意自己中意嘅嘢咯。咁其實我覺得 LGBTQ 同埋 BL 嘅電影啊或者劇集嚟講咧，對我哋現實生活中咧係好唔同嘅。咁佢哋電影或者劇集入邊咧，通常咧就會少啲阻滯啦。譬如話佢哋嘅朋友啊、父母啊都會雖然都會有支持係有啲困難嘅，但係佢哋去到最尾咧都會有個 happy ending 嘅。咁但係對比起現實生活中咧，以我識嘅朋友或者係以我認知嗰個情況咧，就通常會阻滯會更加多嘅，因為佢哋面對嘅挑戰咧會真係比想象中要多好多。即係無論係喺學校啊、父母啊，甚至係一般大眾嘅眼光去望佢哋，其實都同電影世界係好唔同。即係好多，即係其實而家喺呢個社會上都仲係有好多人嗰個感覺就係點解你唔係中意男仔啊？點解你唔係中意女仔啊？都會一樣都會有啲咁嘅諗法。係啦。始終都係講一個 stereotype 咯，即係我哋而家嘅社會中咧，其實都存在緊好多嘅 stereotype 喺度。但係電影就會少啲呢啲嘢咯，所以我覺得最好嘅情況就係大家可以少啲。所以呢個就係電影同埋社會即係現實生活中嘅真實嘅唔同啦。係啦。咁我講先啦。咁因為其實即係我喺台灣嗰邊 stay 嗰一排啦。咁我覺得點解即係除咗香港其他地區咧，即係佢哋都對於性取向啦，甚至係咩都咁容易去表達自己，係因為我覺得佢哋係好支持同性戀或者係其他性取向嘅人去表達自己啦，甚至係當中已經有一啲係令到同性婚姻合法化咁樣。其實我覺得呢一樣嘢已經係令到更加唔同性取向嘅人去勇於表達自己。咁我覺得趁住呢個 BL 熱潮嘅話，即係我覺得可以慢慢咁去融化一啲即係可能唔係太了解 BL 文化，甚至係唔係保守，係啊比較保守嘅人啊，咁就慢慢去了解，咁就睇下未來會唔會可以爭取到啦。係啊。好，咁我覺得咧同性婚姻合法化呢件事未能夠喺香港做到呢件事嘅原因係因為我覺得暫時都仲有一定嘅香港人會覺得會暫時唔認同呢件事嘅，係因為佢哋對LGBTQ+ 嘅群組其實嘅了解係唔係好夠啦，因為我哋喺呢方面嘅資訊啊，其實嘅獲得嘅地方都唔多嘅。咁所以我就覺得我哋可以目前透過BL 嘅熱潮啦，可以令到佢哋更加多嘅了解，咁其實佢哋就會有更加多嘅人會知道相關嘅資訊。咁我覺得喺未來係會有一定嘅幫助，只會越嚟越多人會喺呢方面進行關注咁樣。對我嚟講咧，其實同性婚姻合法化咧喺香港仲未實行到嘅原因咧，係因為其實大家對於呢個認知都比較低啲嘅，可能即係大家即係世界上有唔同嘅人咧，即係可能有啲中意，有啲唔中意，咁我哋都會去 respect 大家個諗法嘅。
但係我哋嗰個出發點咧就係想大家有更多自由去追求自己想做嘅嘢啦。咁我覺得即係大家有呢個權利去追求愛更加好啦。係。咁其實我係覺得喺呢個社會中，呢個製作一個咁樣嘅影片啊，或者係劇集啊，係一個挑戰嚟嘅。因為其實喺香港嚟講，雖然係一個國際都市啦，即係我哋講緊係free 啊、rights 啊呢啲嘢，但係其實我哋除咗90年代嘅嗰一堆嘅藝術品之外咧，我哋後邊咧都越嚟越少呢啲關於 LGBT 題材嘅作品。咁我哋覺得俾我嘅勇氣去製作呢個劇集嘅原因咧，係因為我想重拾翻90年代嗰一種唯美啊，嗰一種藝術品嘅感覺。咁如果你問我嘅話咧，我本身就因為啱啱我一開始有講過啦，我係比較後期先係俾阿 J 拉入嚟啦。咁其實我一開始咧我係未準備好嘅，真係未準備好嘅咁樣嘅。咁啊後尾其實一開始喺準備嘅過程中，由收到份劇本啊，去到排練嘅過程中，其實我都係屬於一個比較驚嘅狀態，因為我唔知因為我係都係第一次接觸呢一類型嘅拍攝啦，所以唔知應該點樣做。咁啊不過好在喺呢一次拍攝入邊都遇到一班好嘅團隊，咁大家都陪我一齊共同進退，所以係大家俾咗個勇氣我去準備好呢個大心臟，同埋你咪話呢個睇到個劇本之後個尺度好大嘅。係嘅，所以嗰下都仲喺度接受緊咁樣，係啊。不過後尾同佢熟咗之後，冇所謂，俾佢我啦咁。而我自己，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對於呢一樣嘢就唔係話太抵觸嘅，所以你話心情即係心理嘅轉換，其實就唔係話太多。因為嗰陣時阿 Bosco 親自 casting 我嘅時候，佢都有同我講話呢套 BL 劇嚟嘅喎，你 OK 咩？我 OK 啊，我 OK 啊，因為我點講好咧？可能我由中學嘅時候已經有一班女仔會喺隔離去宣揚呢個BL 文化係啦，跟住去到，所以我成長嘅階段，我一直覺得其實冇咩嘢啊，都係男仔中意男仔啫，都好正常啦嚇。所以我自己喺即係接到呢個劇本嘅時候，你話心理轉變就唔係話太大。因為對於我嚟講，我始終係套劇其中一個製作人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喺鏡頭呈現俾大家睇嘅上面，我係有一定嘅諗法嘅。咁所以你話個尺度大唔大啊？抑或係點樣呈現俾大家睇嘅時候，我係會有一個把握喺呢一度咯。咁但係到直至我自己喺鏡頭上面去呈現嘅時候，所以喺大家拍攝上面，哪怕我同阿圖個鏡頭都只係得我去除衫而阿圖係着住衫咁樣，我就覺得呢個係我應該要做嘅範圍嚟嘅，即係係咯。咁其實喺我意見嚟講咧，我覺得網上已經有好多人去教你點樣去俾勇氣自己啊，去踏出第一步啊之類嗰啲嘢。但我覺得最重要嘅一樣嘢係就係你自己活得開心。如果你覺得處於一個舒適圈入邊，你覺得係開心係舒服嘅，你就企喺嗰度，你就唔好喐。我覺得呢個係最重要嘅。咁我想同大家講同埋想提醒自己嘅就係咧，其實如果大家有啲咩想做或者想捍衞嘅，就應該好好咁樣做同埋好好咁樣捍衞咯。因為我覺得其實成件事就好似現實生活中咁樣，有啲人中意紋身，即係做紋身先，跟住有啲人中意演戲，跟住做演員咁樣，有啲人中意煮嘢食，所以就做廚師咁樣嘅，都係為自己想做嘅一件事而作出一個選擇咁樣咯。所以大家你中唔中意紋身啊？我中意睇你紋身，係啦，咁樣所以就希望大家都可以捍衞自己想捍衞嘅嘢。咁我自己就覺得即係最重要就係唔好後悔啦，即係趁住自己仲行得、仲走得、仲健康嘅時候，咁就去愛你愛嘅人啊，跟住做你中意做嘅嘢啊，食你中意食嘅嘢啊，打邊爐咁樣啊，咁即係最緊要就係令到自己喺呢一生人呢一世人無悔咯，係啦。我嘅説話就係希望大家喺被欺凌或者覺得自己成為小眾嘅時候，就係你唔好怕，你要夠膽為自己行前一步。
因為呢個世界唔係就係得你自己，係啊，你仲有身邊有好多嘅人願意為你行前多一步，而我哋正正都係呢一份力量去為你行前多一步。咁啦，我就想同各位嘅讀者觀眾講啦。咁啊，首先多謝大家咧對我哋呢套劇集嘅支持啦。咁啊，亦都希望大家可以透過呢套劇集啦，咁了解到除咗 LGBT plus 嘅社群究竟喺香港面對嘅狀況啦，同埋就係可以認識到更加多香港嘅獨有嘅一啲文化同獨特嘅地方。咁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嚟體驗下香港嘅呢幾個 LGBT plus 嘅嗰個生活嘅文化，譬如去酒吧啊，同埋就係去體驗下香港一啲爬唐樓香港一啲獨有嘅特色嘅地方同埋建築啦，可以喺度影下相，留下熱念啦。Welcome to Hong Kong！咁我哋嚟緊咧會有發行3首唔同風格嘅單曲啦，咁我哋而家咧都係處於一個 prepare 緊嘅狀態啦，希望大家可以多多關注同埋支持我哋。冇錯啦。咁啊，除此之外啦，我哋仲會進行呢個音樂型電影嘅製作啦。咁當然都係用翻我哋去進行演出咁樣嘅。咁大家都係即管期待下我哋嘅表現啦。好啦，我哋之後咧仲會推出呢個 YouTube 嘅綜藝節目喎。咁如果想睇下我哋私底下嘅交流同埋我哋嘅互動咧，咁就 follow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仲有就係我哋都繼續籌備緊其他題材嘅新嘅劇集嘅。咁對於睇完 Stay Still 都覺得好唔夠喉嘅觀眾啦，都一定要繼續留意我哋咯。咁啊，仲有另外一個信息啦，就係、其實我哋由好多觀眾嘅留言裏邊都見到話點解我哋呢個劇集點解咁短嘅一個時間？咁我可以話俾大家觀眾聽啦。咁其實我哋已經有計劃咧，將我哋留下來的人呢個作品咧，去重新製作，去呈現一次俾大家嘅。咁放心，咁我哋呢個重新製作咧，咁將會係10集以上，每集都係40分鐘以上嘅，係啦。咁而當中嘅內容咧，有70%都係全新嘅，務求就將劇集更加多細緻嘅情節咁啊呈現俾大家，希望大家可以熱切期待啦，同埋多多關注我哋。好，多謝大家，多謝大家。